咁當時第一口嘅賠償價咧就係我哋一睇咧就覺得係偏低啊，而第二口價咧竟然係直接加咗1800英鎊咯！哇，收到嘅時候咧真係幾意外啊！呢架就係我嘅新戰車啦，咁我咧就買咗呢一個胎盤鎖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Moon 媽。嗱，咁自從偷車事件之後咧，好多人都問我之後點樣處理啦，特別係保險點樣賠啦，所以今條片咧我就想同大家詳細咁樣講翻成個嘅後續，由報警開始啦，到保險點樣 claim 啦，點樣同佢哋傾價啦，甚至之後私隱同安全方面咧，我哋做過啲咩咧，我都會一次過同大家分享嘅。咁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啦，萬一遇到類似嘅情況咧，都可以知道點樣做。不過喺開始之前咧，我想先講少少心底話啦，因為其實大家應該都有留意到咧，就係我哋之前講偷車嗰條片出咗之後啦，個反應真係幾大嘅。咁喺好多嘅移英群組入面啦，都有人討論啦，甚至乎咧係有人特登去拍片去講我哋呢件事。咁當然啦，我好感激，亦都好多謝有好多人咧係好關心我哋嘅。但係咧同時間咧都有唔少嘅留言咧係幾唔友善咯。特別咧係當我提到我自己因為一時疏忽啦，將個車牌同埋屋企鎖匙留低咗喺架車上面咧，就有啲人留言話我抵死啦，邊有人咁蠢啦，交智商稅啊等等等等。跟住咧，有啲人咧，仲要係惡毒到咧，係恐嚇性質咁樣咧，係詛咒我或者恐嚇我屋企咧，會俾人爆格啦。佢哋咧過火到咧，係講一啲好過分嘅説話，譬如因住我同我個女都會俾人強啊咁樣。咁呢類喺人哋傷口上面撒鹽，仲要踩一腳嘅行為咧，其實真係好過分咯。老實講咧，我當初拍條片咧，真係好單純啦，只係想分享我嘅經歷啦，同埋提醒大家小心啦，係冇諗過會引申到咁多嘅網絡壓力嘅。咁嗰段時間咧，我個心情都幾低落。其實咧，我真係好想講一樣嘢啦，就係即係大家都係拎住 BNO 移民過嚟英國嘅香港人，咁本身呢一個群體已經唔大，嚟到一個陌生地方生活，咁每個人咧都有佢自己嘅適應同埋壓力啦。咁點解我哋之間仲要互相傷害咧？即係成日出現呢一啲冷嘲熱諷啊，咁有啲人咧好中意有啲惡毒嘅説話去攻擊人啊。有時咧睇到呢啲留言咧，我都會諗，係咪大家真係要將喺香港嗰種批鬥文化一次過帶埋過嚟英國呢？定係其實我哋嚟到呢一個陌生嘅地方，更加應該互相尊重同埋守望相助呢？咁人係會有犯錯嘅，咁我今次咧係有責任啦，我亦都有承認同埋反省啦。但係一個人嘅錯誤值唔值得被放大到變成攻擊、嘲笑，甚至係恐嚇呢？咁我相信大家喺心入面都有答案。嗱，我明白咧，有好多嘅香港人咧都會有一種睇人仆街最開心，即係睇人出事咧，覺得係一種娛樂啦。但係其實你有冇諗過咧？當你將呢一種情緒變成言語傷害，除咗傷害咗對方之外咧，其實反映嘅未必係對方咯，而係你自己點樣去看待其他人。當然啦，我都好感恩咧，因為同時間都有好多嘅觀眾係理性嘅，佢哋願意理解啦，願意提醒啦，仲有去支持我哋啦。咁我特別想喺度多謝 YouTuber 松仔啦，咁佢做咗一個好公道嘅分析嘅。咁呢啲咧真係雪中送炭。咁啊，我見到網上面咧有好多嘅社交媒體嘅 post 咧，就即係有一啲責怪嘅一啲 comment 啦，就話點解 Moon 媽咁大意啊，將佢自己嘅門匙同埋車牌會擺喺架車度啊？有咩人會咁樣做啊？咁諸如此類啦。咁裏面亦都見到一啲都幾難聽嘅説話嘅。咁我喺呢一度咧，我唔係想維護阿 Moon 媽嘅問題，而係我覺得咧，其實每一個人啊都會有佢粗心大意或者唔小心嘅時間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喺指住人哋鬧之前，係咪應該問下自己曾經有冇做過呢啲咁嘅行為呢？咁呢個其實咧就真係個城市或者係英國本身個治安日益惡化，而導致到呢啲咁樣嘅情況都會需要去擔心呢。咁其實係一個即係唔應該發生嘅 situation 嚟嘅。咁我亦都唔覺得應該去責怪個受害者。至於嗰啲鍵盤戰士一直用惡意留言，甚至乎係傷害人嘅人呢，咁我淨係想講一句啫。其實呢，
網絡並唔係冇後果嘅地方嚟，你講嘅每一句説話咧，其實都反映緊你嘅質素同埋價值觀。咁我知道咧，我講呢啲咧未必會影響到所有人啦，但係咧至少我覺得做好自己先啦。咁亦都希望係可以影響到一啲願意理性交流同埋互相尊重嘅人。嗱，咁講到呢度咧，容許我插一插廣告先，因為有一樣嘢咧，我都幾感恩啊，就係咧出事之後咧，有唔少嘅品牌啦，都有主動去關心我嘅，例如好似係 OSIM 啦，佢哋嘅 marketing 同事咧真係好有心啦，佢哋係 message 咗我問我個狀態點之餘咧，仲送咗一張按摩椅俾我，咁咧叫我記得要去放鬆自己啦。咁講真咧，收到嗰陣咧，我都有少少嘅意外嘅。重點係咧，佢哋亦都想送一份小禮物俾我嘅觀眾啦，即係你哋啦，所以咧都想喺度同大家介紹下。咁就咁望落去咧，大家睇下我呢一張咧，係咪好似一張普通嘅凳咁咧？No，其實咧佢係一張可以按摩嘅電腦凳嚟㗎。咁佢喺下面呢度咧，仲有一個腳踏係可以咁樣拎出嚟啦。所以咧係好啱啲成日都需要坐喺度用電腦或者係打機嘅朋友。嗱，咁除咗個腳踏之外咧，佢仲有一個 S 型腰背支撐，而且頭枕啊、扶手啊同埋椅背呢啲咧，全部都係可以調整嘅，所以坐幾耐都唔會覺得攰㗎。至於按摩功能方面咧，特別要介紹佢嘅 V-Hand 技術，就好似真人幫你按摩咁啊！仲有一個叫做踩背模式咧，都真係幾似有人幫你踩緊背脊㗎，都咪話唔爽啊！同埋咧，要讚一讚佢嘅智能壓力感應，你係可以連接埋手機 Apps， 由系統幫你分析你而家嘅狀態，自動揀最適合你嘅按摩模式㗎，所以咧係非常之 user friendly。仲有呢張凳係無線㗎，所以咧比起其他要插線嘅按摩椅係更加之方便。咁咧你可以將佢搬嚟搬去，只要用完插返電就得㗎啦。老實講，呢段時間我真係有用佢嚟放鬆啦，對我嚟講咧係幾實用嘅。咁所以如果你哋都會長時間坐啊，肩頸腰係容易攰嘅話咧，其實都幾適合嘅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啦，可以用我個曲 U28去佢哋嘅官網度買嘅，咁即時咧就可以減200磅㗎啦。特別多謝 OSIM， 除咗優待我之外咧，亦都照顧埋我嘅觀眾啊！咁今次呢條片咧會有一個 giveaway 嘅活動嘅，咁咧就會送出呢一個幸運石嘅按摩小枕俾各位嘅。咁咧佢咧係細細部啦，擺喺車度用又得啦，擺喺睡房用又得啦。咁有時咧你揸下車或者用下電話嘅時候咧，覺得肌肉酸痛咧，都可以隨時隨地做下按摩。咁如果大家想參加抽獎嘅話咧，只要喺下面度留言想要 OSIM 幸運石，咁就可以參加噶啦。好，咁宣洩完啦，講翻正題啦，講翻呢件事嘅後續啦。咁我哋先講咗警方嗰邊嘅處理。嗱，咁當日咧，我哋發現咗架車唔見咗之後咧，係第一時間咧就去報警啦。但係咧，其實報完警之後咧，唔係即刻咧就會有一個正式嘅案件編號㗎。咁當時咧，我哋只係攞到一個 incident number， 即係報案記錄編號。之後第二日咧，警方先至再打嚟跟進，問翻我哋更加多嘅細節，包括係事發經過啦、時間啦、地點啦等等。之後咧，先正式俾咗我哋一個 CAM reference number。咁大家記得咧，呢個 CAM reference number 咧係好重要啊，因為之後咧你同保險公司做 CAM 咧一定要用到。而之後連續2日咧，我哋都有同警方聯絡嘅。咁我哋當時就提供咗停車場嘅資料啦、CCTV 嘅線索啦，甚至乎係保安啊同埋目擊者嘅聯絡資料咧，都交晒俾警方嗰邊㗎啦。咁就希望可以幫助到調查啦。但係咧，事實係咧，事件發生嘅5日之後啦，咁警方就回覆我哋話咧，現有嘅 CCTV 畫面唔夠清晰，未能辨認到犯人嘅身份，所以咧係證據不足啦。咁個 case 咧就被 close 咗 file。
老實講咧，呢個結果其實我哋都有心理準備嘅，因為今次事件係冇涉及到人身傷害啦，而且喺伯明翰偷車案本身都幾常見啦。咁警方嘅資源亦都有限啦，所以咧好多時候都未必可以深入追查嘅。咁所以收到呢個嘅結果嘅時候咧，我哋都冇話有太大嘅落差咯。即係本身我哋對警方都冇乜信心啊，所以都算係一個預期之內嘅發展。好啦，之後咧就到最現實嘅部分啦，就係保險嗰方面。咁好多人咧都問我用邊間嘅保險公司啦，其實咧我哋咧就係用緊 Hastings Direct 嘅。咁整體嚟講咧，我覺得咧呢間保險公司咧喺成個 claim 嘅過程入面咧，都算係幾有效率同埋幾盡責嘅。不過咧，當中有幾樣嘢咧，我真係好想提醒下大家嘅，因為會直接影響到你賠唔賠到錢。嗱，首先咧，當你失車開始保險索償嘅時候咧，保險公司一定會問你好多問題㗎啦，係咪？咁而當中咧有3樣嘢係佢哋最重視嘅。第一，車匙係咪喺你手上面？第二，架車有冇鎖好？第三，有冇涉及疏忽？嗱，我想講咧，呢3點其實係會直接影響最終賠償結果㗎，所以咧佢哋問你嘅時候咧，你一定要答得好清楚，好清楚，仲要係好一致，因為同一條問題咧，佢哋係有機會會重複問幾次去核實㗎。咁如果前後有出入嘅話咧，係有機會會影響到你成個嘅 claim。咁我哋當時咧就好清晰咁樣交代晒成個嘅事發經過啦，強調呢一件事咧係唔涉及我哋嘅疏忽啦。同埋咧，提供晒所有嘅資料，包括係停車場 CCTV 線索啦、車輛嘅資料啦，即係例如個車牌啦、型號啦、顏色啦，我哋行咗幾多 miles 啊等等，咁咧就等佢哋嗰邊可以去調查。之後咧，其實都幾快啊，大概係1個星期左右啦。咁保險公司咧就聯絡我哋，俾咗第一口嘅賠償價我哋啦。咁當時第一口嘅賠償價咧就係7000英鎊。老實講咧，我哋一睇咧就覺得係偏低啊，因為我哋自己睇過市場個 market price 咧，其實同款車嘅價錢咧係高過呢個數㗎。所以咧，我哋之後咧就做咗一樣好關鍵嘅嘢。咁咧就係去 Auto Trader 揾翻同款車，揀翻同年份差唔多 miles 嘅車咧，就 screen cap 咗大概係2-3部啦，就 send 翻俾保險公司嘅，就清楚咁樣同佢哋講翻我哋係唔同意呢個價，因為市價咧係唔止呢一個水平。而我哋 screen cap 咗一啲圖俾佢哋之後咧，佢哋咧就回覆話要再去做評估啦。咁跟住咧，大概係再過多1個星期左右咧，佢哋好快咧就俾咗第2口價我哋啦。而第2口價咧，竟然係直接加咗1800英鎊咯，係直接由7000鎊去到8800鎊。哇！收到嘅時候咧，我哋咧真係幾意外啊，因為咧呢個價咧其實係已經接近，甚至乎係略高於市價。所以喺度咧，真係想提醒翻大家啦，第一口價咧唔一定係最終價，咁你係可以傾嘅，只要咧你有數據啦、有證據啦，係絕對有機會咧可以幫自己爭取到更加合理嘅賠償。另外咧，有好多人問啦，被偷車之後個保費會唔會大幅上升㗎？即係有冇被加價咁樣？咁喺度咧，我都想講翻啦。其實咧，我哋之後係買咗另一架車，咁用咗另一間嘅保險公司，而因為個車款唔同啦，保費咧自然係會有變動啦。但係咧，實際上咧，我哋覺得新嘅保費咧，其實都冇想像中咁誇張㗎。即使咧係買保險嗰陣啦，咁我哋都主動有交代翻，我哋係俾人偷咗車啦嘛。咁但係咧都冇話俾人大幅加價嘅。跟住咧，事件咧仲峰迴路轉喎。咁原本嗰間嘅保險公司喺賠償完成之後咧，大約係2個禮拜左右啦，竟然咧同我哋講咧話今次嘅事件唔會影響到我哋嘅 NCB，即係 No Claim Bonus。原因咧就係因為呢單係屬於偷車啦，雖然話係我哋嘅損失啦，但係咧唔係我哋嘅責任嚟，所以咧就唔會影響到我哋之後嘅保費嘅。
不過可惜佢哋講嘅時候咧，我哋已經係轉咗另一間嘅保險公司啦。但係咧呢件事咧都帶出咗一個好重要嘅 point 咧，就係你提供嘅證據啦，同埋你同保險公司嘅溝通咧，其實係會直接影響到最終嘅結果。所以咧，大家千祈唔好話覺得交咗資料就算咯，一定要去主動跟進，同埋要為自己爭取。仲有一個我一定要提大家嘅位咧，就係後備車，即係呢個 hire car。咁我哋當時咧咪話俾人偷咗架車之後冇車用嘅，咁係因為保險公司嗰邊冇提供代步車俾我哋啦，搞到對我哋個生活都有幾大嘅影響啦。但係咧，其實後來咧，我哋 check 翻個原因啦，咁係因為我哋當初買保險嘅時候咧，係冇加到呢一個嘅選項啊。因為原來有啲嘅保險公司咧，佢哋俾人偷咗嘅車之後咧，係會即刻有車俾你用啦。但係咧，有啲咧係要你確認咗 total loss， 或者係要你另外額外加一啲條款先至會提供。亦都有啲咧係要你確認揾唔到架車之後啦，先至會開始計，先至會俾你啦咁樣。咁所以咧，我會建議大家買保險嘅時候咧，一定要睇清楚個條款，特別係有冇包呢一個 hire car 啦。而我哋咧而家啦之後啦再買保險咧，如果話冇包嘅話咧，都一定係會加翻呢個 option 咯。其實唔係好貴嘅咋，好似每個月都係加多幾磅啊咁樣。另外咧，都見到有啲人問啦，我屋企係有2架車啦，咁俾人偷咗一架啦，點解都要朋友去幫手接載咧？其實咧個原因好簡單嘅啫，就係因為我屋企另外一架車係棍波啦，咁我唔見咗嗰架係自動波啦，咁我係唔識揸棍波嘅。而 Moon 爸啦，佢平時亦都會揸咗佢自己嗰架棍波車去翻工嘅，咁所以咧當架車俾人偷咗之後咧，我哋係真係變咗無車家庭咯，喺我身上啦。所以咧，先會需要揾朋友幫手咯。呢架就係我嘅新戰車啦。咁咧，我哋咧買咗一架 Honda Jazz 啊。咁點解我哋會買佢呢？因為咧，我哋真係好中意日本車啊。咁但係咧，又唔想買翻 Toyota 啦，同埋唔想買翻白色啦。咁所以咧，就買咗佢咯。咁咧，佢係一架2021年嘅 Honda Jazz。呢架車個內籠好舒服噶，大家睇下幾多位。咁而家咧，我哋都做足防盜措施嘅。咁我咧就買咗呢一個胎盤鎖啦。咁呢個咧幾好啊！咁我係喺哈佛嗰度買嘅。咁首先啦，佢就唔會話好重啦，同埋都好易用嘅。仲有咧就係我中意佢咧呢個黃色咧好 sharp 啊！咁啲人咧離遠咧都見到你係鎖咗個胎盤咯，即係取易不取難啦。雖然其實我上網睇咧好多嘅胎盤鎖咧，如果賊人係有心想偷你嘅車嘅話，佢都可以破解到，可以攞到嘅。不過個程序就可能係簡單同複雜嘅問題啦。咁但係有始終好過冇啦。咁我都唔想用啲太重或者係太麻煩、太複雜嘅鎖。咁而呢個呢，我係上網睇過呢，其實好多人都話係好好咯，因為佢係易用啦、簡單之餘呢又輕啦，咁都幾好嘅。咁而家我去一啲陌生嘅地方或者我覺得唔安全嘅地方呢，我都會攞佢嚟鎖咗個胎盤咯。同埋仲有呢，我就買咗呢個 key pouch 啦，咁就係一個防盜車匙包啦。呢個呢都係喺哈佛買嘅。而家我每次泊好架車之後咧，都會將條車匙咧係放翻入去咯。咁以防啲賊咧 con 咗我條車匙，跟住就攞咗個息爐，跟住就可以好容易咁樣偷咗我架車咯。跟住仲有另外咧，我亦都買多咗幾粒呢啲蘋果嘅 AirTag 就擺咗喺架車上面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去邊度停車又好啦，泊車又好啦，都係比之前係更加小心、更加警惕嘅。咁係噶啦，做嘅嘢係會比以前麻煩咗噶啦，不過都冇辦法啦，見個鬼仲唔怕黑咩？好啦，跟住講到我覺得成件事最驚嘅部分啦，就係私隱同埋安全嘅問題。因為唔見車嗰陣咧，我咪有講過我架車入面有屋企鎖匙同埋車牌嘅，咁所以咧事件發生之後嗰幾日咧，我係真係好擔心啦，擔心會唔會有人盜用我嘅個人資料啊，同埋會嚟我屋企度偷嘢啊咁樣。所以咧為咗安全起見啦，咁我哋第一時間咧都做咗幾樣嘢嘅。包括係即刻換晒屋企啲門鎖啦，凍結晒所有嘅銀行卡啦，仲有報失我嘅車牌。而
而另外咧，我仲想同大家分享咧，我仲做咗一樣我覺得係好重要嘅措施，就係咧申請咗一個叫做 CIFAS 嘅 Protective Registration。咁如果咧你未聽過嘅話咧，其實係好值得了解嘅，因為咧就算你係唔見銀包啦、電話啦，甚至乎係懷疑資料外泄咧，其實都係可以用嘅。簡單講咧，呢個係一個防詐騙保護系統。咁當你登記咗之後咧，如果有人用你嘅個人資料去做任何嘅開戶啦、申請貸款或者係信用卡咧，咁銀行同埋金融機構會見到呢一個警示嘅，之後咧佢就會同你做一個額外嘅查證，甚至乎咧係會直接聯絡你去做確認嘅。咁所以咧係可以大大減低身份被盜用嘅風險。除此之外咧，我都建議大家可以定期 check 下一啲信用報告，例如係用 Experian 同埋 TransUnion 呢啲網站咧去睇下有冇任何陌生嘅申請。另外咧，亦都可以用 Royal Mail 去做信件轉寄，避免有人咧攞咗你啲信咧去做一啲不法嘅行為。仲有屋企方面咧，如果可以嘅話咧，就加裝翻個 Ring Doorbell 啦，或者係 CCTV 啦，咁都可以提升安全感同埋保障。其實講真，我而家咧反而係有少少慶幸，最終係揾唔翻架車，因為如果揾得翻咧，其實好大機會係已經甩皮甩骨啦，又損壞啦，咁就算唔係嘅話，俾人用過你都未必敢想再揸啦，之後又要整車啦，又要攞去賣啦，甚至乎可能會貶值啦咁樣，咁咧後續係會更加之麻煩咯。但係咧，如果你揾唔翻嘅話咧，就可以當係 total loss 啦，咁就俾個保險公司嗰邊一次過賠償啦，咁係會更加簡單直接，係少咗好多手尾咯。咁呢啲嘢就真係經歷完之後就會明咯。而經過今次之後咧，咁我自己覺得最大嘅改變咧，就係警覺性真係高咗好多啦。無論係車啦，定係日常生活啦，都會更加之留意安全咯。咁當然啦，防盜措施會做多咗啦，而喺車入面亦都唔敢再擺咁多嘅私人物品啦，盡量就係降低個風險啦。而同時間咧，我覺得自己處理突發情況咧，都會變得冷靜咗嘅。因為如果啦，我諗啦，而家再遇到呢啲類似嘅情況咧，應該都未必會有之前咁慌張，因為已經可以知道係點樣一步一步去應對啦。所以咧，今次呢件事咧，其實我覺得真係令我學識咗好多嘅。係啦，咁希望今次我呢個分享可以對大家有幫助啦。如果你有一日遇到呢啲類似嘅情況咧，起碼你都知道可以點樣做啦，唔會咁彷徨啦。咁不過都希望大家係真係可以平平安安同埋健健康康，唔會遇到呢啲嘅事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呢條片咧就差唔多啦。如果咧你有啲咩想講，或者你有啲咩想問嘅話咧，都可以喺下面嗰度留言嘅。中意我嘅分享咧，唔好唔記得要俾個 like 啦、share 啦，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我哋想買嗰架車就喺度，呢個叫做 Honda Jazz。我哋架新車嚟咗啦 ，BB， 你覺得點啊？係咪好 exciting 啊？正唔正啊？你睇下呢架車。唔好再買 white 啦，我哋架 white 俾人偷咗。但係我好驚啊嘛，媽咪啱啱先俾人偷咗 white 車，邊有心情咧？係咪？呢個人佢送架車嚟俾我哋嘅，係咪好 nice 啊？耶 ，BB，yes，耶，我哋買咗新車啦！